大家好，我係嘉怡。咁啊，hello。咁都係甩枝兒啊，甩枝兒真係好好啊。我識得佢。咁啊，用咗佢之後咧，其實之前咧我就成日都唔可以食飯啦，好慘嘅真係。因為好肥啊，水腫啊，剩啊，膽固醇過高啊，咩都有啦。咁跟住咧就用咗呢個甩枝兒啦，我就係用我個方法咧就係20分鐘用完咗之後再撳多次，咁就發現咧就哇平時最難受嘅地方就係嗰個胃腩呢啲地方啦，就哇成日都扁晒咯咁樣咯，係啊，同埋咧就個磅數都係仍然可以有減到啦，可以食翻啲飯啦咁樣啦，係啦，用咗好短時間，其實用咗幾次咋，咁啊成個身形咧係輕咗好多咁樣咯，係啦，好啦，因為我用甩枝兒用咗幾次嘅咋，用咗3、4次已經好明顯係扁咗咯，但係我冇真正去度過，係，但係就因為我嗰張相咧係1個月前，其實甩枝兒未嚟嘅，咁我都要解釋翻，其實係唔係淨係用甩枝兒，係一定要加埋飲食嘅，咁但係以前我就全戒碳水戒得好勁㗎嘛。咁但係而家就可以食翻啲飯咯，因為其實你全戒碳水咧，即係唔食白米飯啊嗰啲咧，其實好難㗎，唔係我覺得㗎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有咗呢個甩枝兒咧，你飲食嗰度戒少少啦，咁但係你會有個好明顯嘅效果，係啊，好開心。